大家是几咁深爱香港呢个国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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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香港呢个国家。喂喂 ，hello hello， 大家好，今日系2022年11月10日，美国嘅两党竞争啊，就唔系呢个咩建制派内激烈斗争啊，又唔系呢个咩五光十色。咁今回啊，我哋睇下之前啊，你特仔系点讲啦，同埋目前系点样发展嘅。咁仲有啊，要讲讲就系1970年代嘅嗰个气氛，以及将来嘅一啲展望。嗱，首先啊，讲下呢个特仔之前点讲啦，就系 Red Wave。其实佢在任嘅时候已经有讲 Red Wave 噶啦，但系一直啊都冇嗰个 Red Wave 嘅出现。Red Wave 嘅意思就即系共和党啊，因为佢哋系以红色啊作为自己嘅代表颜色，而民主党咧就系以蓝色作为自己嘅代表颜色。Red Wave 就即系众议院、参议院都系佢嘅人啊，共和党。咁呢个奥巴马时期啊，共和党咧即系奥巴马系民主派噶嘛，共和党就成功掌控住国会啊，于是乎即系呢啲就叫做制衡咁样啦。而通常反对党啊，都应该系会有高啲嘅支持度。我哋嚟睇下特仔点讲啊，当日落住大雨嘅时候啊，佢又做咗个几钟嘅演讲。咁如果真系有呢个 Red Wave 嘅出现嘅时候咧，啊参众两院都由共和党胜选。嗱，咁今次想睇下胜选嗰个成分嘅，咁嘅时候呢，佢就即至少入营入格啦。2024年嘅时候，佢就可以宣布啊，再度尝试参选啊，老当益壮啊吓。咁之所以咁多人系支持阿特仔呢，好简单，因为点讲都好，大家都觉得啊，美国嚟讲啊，佢嗰个初衷系好嘅，真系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咁登登登登就唔同意呢点嘅，咁所以佢系 Matt 话 Make America Weak Again 啊 ，Matt 话或者发 A 音啦 ，Ma 话好多人，尤其共和党中人啦，美国嘅本土中人啦，保守派嘅支持者，佢哋都系非常之啊，寄望于今次啊能够一改颓风。咁但系如果参照历史嘅时候咧，你会发现目前系大有1970年之势啊。咁我阵间再同大家讲。而目前咧，即系好多人都话啦，共和党最需要嘅系统一战线，亦即系话，无论点都好，既然今次系国会嘅两党之争啊，咁你都应该统一战线，就唔好搞自己人。简单讲就应该系放下往日嘅恩怨成见啊，继续出发咁样。呢、这个世上有几多人可以做到啊？而2020年呢，即系共和党有时可能目前都唔知自己点输，而要认识呢个现象呢啊，可能就已经太迟啦啊。末段我会指出，就算系共和党嘅支持者啊，即系保守派嘅内部啦，美国嘅保守派系共和党啊嘛，你会见到亦都有个非常之二分法啦，有个 disparity 出现，即系支持特仔嘅啊，就会倾向非常支持，而且系一啲铁飞嚟嘅。咁但系啊，有啲人系可能厌倦啦啊，又可能系有噶，反而系埋怨呢个特仔，喂，你当日好唔硬正喎、哦，真系好唔硬正喎、哦，即系佢都退咗落嚟啦。情况系再示范一次俾你睇嘅，喺英国当地就系约翰逊，喂，啲人再次提名你、哦，攞够飞、哦，然后退出。咁结果支持你嗰班人啊，即系会觉得用两个字嚟形容咧，啊，就系辜负。啊，觉得呢个约翰逊又好啦，特仔又好啦，系辜负咗佢哋嘅支持嘅，点都会有啲啦。咁结果佢哋嘅方式啊，就未必话系去支持民主党，因为个理念不同啊嘛。佢哋用嘅方式就系、是，嘿，横掂都冇我份玩啦，系咪先？啊，呢啲你都未搞好啊，一直你嗰啲咩多米尼啊，以及当日嗰啲调查，你到最后都系执行唔到啊，冇咗件事，即系至少法律上边你又揾唔到啲民主党中人啊。啊走去抄其家滅其族先啦，係咪？你冇一个好 determined 嘅答案俾人啊，好决定性嘅时候呢，咁反而呢批人呢係会认为你能力不足㗎。呢个第一点。第二点啦，支持特仔嘅铁飞呢又真係好支持㗎喎、哦。就话说美国目前啊，共和党方面呢啊，有一个叫做否认派。否认派嘅意思就係、是、否认2020年嗰个两党竞争，即係呢个特仔同埋登登登登啦，係一个公平、公正、公开、透明
嘅方式。咁的而且确喎，佢连认证都唔需要做嘅时候，实在太过儿戏，搵个车牌就得嘅时候，同埋当其时系好有浑水摸鱼嘅呢个嫌疑啦，即系民主党用出嘅一招就系贪方便三个字，我阵间再同大家讲。好啦，咁讲翻呢个否认派先，否认派入边系有140多名共和党即系支持特仔嘅人士啊，系啊，共和党入边都有反对佢噶嘛，即系例如乔治亚州嗰啲。咁呢啲铁飞嚟讲咧，就去晒嗰100多名度嘅 rigged election。咁结果呢，喺共和党入面佢哋係获得基本盘嘅支持亦即係一啲铁飞。咁但係就由于共和党本身嗰个票源自己去分散咗，今次的而且佢係分散咗嘅。亦所以呢，众议院似乎就拎到，但唔係一个完全嘅 red wave， 因为参议院都係50-50 50-50。嗱，另一单消息喺呢个时候就传咗出嚟，呢度係普京嘅亲信喎，佢係承认干预过美国嘅嗰个选举。喺呢个两党竞争嘅前夕啦，俄国嘅商人普里高津星期一嘅时候就承认过去呢係曾经干预过，现时亦有干预，将来亦都会继续咁样去做啦。而白宫发言人换咗人啦，巴埃尔就回应指出，众所周知同呢个普里高津俄国商人有关联嘅一啲实体曾经试图影响世界各地嘅选情，呢一件事呢係众所周知嘅，所以係不感到惊讶。而去防止呢件事嘅时候呢，美国司法部係扩大咗全国嘅监控范围，即係佢讲你听啦，係一个公平嘅情况嚟嘅。个比率係咁计嘅，司法部就喺24个州入面64个司法管辖区就派员监察。嗱，今日好多数学比较两年之前呢，就係18个州44个司法管辖区，咁你嗰个比例係增加咗嘅，你除返咋嘛。原本18个州就变咗24个州 ,44 个司法管辖区就变咗64个司法管辖区。咁就因为2020年时候呢出现好多嘅事情喎，包括恐吓选民啦。咁至于有人话啦，中期选假若有呢个 red wave 嘅时候呢，拜登恐怕係会遭受弹劾调查，失去连任嘅机会係冇乜可能啦，因为你参议院嗰度都未够1/3。如果唔够1/3係冇可能弹劾成功。咁当日要弹劾呢个特仔嘅时候，就因为共和党入面呢有啲人就走埋过去，都係弹劾唔成功㗎，但係佢至少就可以 mandate 呢件事。咁登登登登嘅回应就係、是、若果真係 red wave 成功呢、个係会即将来临可怕的两年，但好消息就是他都挺乐观，就是他总统呢是有否决权，即是你弹劾不成功的时候弹不到他下来他都可以将你的方案否决，即是他知道自己有什么权的，就好像人走茶梁振英当日说了有权用尽。咁有名历史学家就认为登登登登的政治前景呢，可能因为其中选遭受重创，因为他年事已高了就会面临住共和党国会党派同埋人身嘅攻击。如果比较年轻有活力嘅时候呢，就能够承受呢种考验，但係佢唔係。我唔係咁睇喎，我觉得调返转，由于佢年事已高听咗当听唔到啦，撞聋跟住行咗去咁咪算啦有时又拖错人哋隻手仔你讲完嘢咩咁样吓你讲咩好兴㗎啦，係咪咁，所以佢冇乜所谓㗎喎。更何况而家最 worst 嘅 scenario， 即係对于登登登登嚟讲最 worst 咁就冇出现到啦因为参议院嗰头食滑你喎。咁登登登登今回即係拉票嘅宣言系乜嘢呢，嘩，后面有个 Biden Harris 嘅 logo 添。佢係警告所有人啦就话民主危在旦夕，可能系民主党危在旦夕但係佢而家唔使驚啦，参议院都叫做 hold 到半数。而特仔就讲到啦，即将嚟緊嗰几日呢系会有重大嘅宣布。咁大家就等下啦，睇下佢有咩重大宣布啦。但我重申啦不宜有过高嘅期望不宜有过高期望。咁原因呢以下会讲啦。事件呢就要回溯返去2020年。先 update 咗最新资讯，参议院民主党嗰度呢就攞多一席，共和党嗰度呢就失去一席，即係仲衰啲。咁但係呢有边度好咗呢，似乎就係啲人不满意南州方面嗰啲州长所以州长方面呢共和党目前24席，民主党22席。好，先同大家 update 一下
又或者唔係 update 美國嘅情況啦，係回顧一下美國1970年代啊嗰個情況。咁我就問大家一句啦，大家覺得特仔嘅支持者啊，係年輕嘅居多啊，定還是係上咗年紀嘅居多呢？然後我好記得之前啊，呼籲出嚟，即係行出嚟支持特仔嘅時候呢，佢又整咗個宣傳 call 人出嚟咁樣啦，就係有好多嘅老年人幾個啦，咁逐過嚟。咁然之后呢就喺度话啦，你想唔想佢控制住美国嘅政策啊，呢啲人啊全部都系既得利益者喎、咁样。连老年飞都得罪埋。点解呢？因为其实年轻人嚟讲啊系比较上 liberal 一啲㗎。而民主党你虽然话用咗好多猫利啦、我哋叫猫利即系出猫。咁但系佢都有自己嘅基本盘啊，而且嗰个基本盘呢大部分都系来自于嗰啲年轻嘅一代。年轻嘅一代啊目前接受緊嘅教育呢都系讲緊环保啊，种族平权啊， critical racial theory 啊，阴阴阳阳阳阴阴啊，即系不停咁样灌输呢一套嘢㗎。咁有啲受有啲唔受㗎啦一定。但系受嘅系居多㗎喎，由细教到大㗎嘛，哇哇找起㗎嘛。咁只不过系将1970年代呢就重新玩多次，但系系以更深层次嘅方式 earn nothing and be happy 㗎嘛。own nothing 唔系 earn nothing， 连 earn 都唔俾 earn 啦 ，own nothing 即系拥有嘅东西等于零，你会变得更加开心，即系宣传呢一套啊吓。咁当日2020年嘅时候咧，民主党就用咗一招啊，就系提前去等啲人可以寄出自己嘅邮递选卡。而且点解啊？民主党佢会不停咁样，即系佢就不停咁样加嗰啲 regulations 啊，不停咁样要有好多嘅限制。但系同时之间啦，喺呢个选情方面呢，佢就要令到嗰个限制越少越好㗎喎。咁有啲人当然就怀疑个动机㗎啦，即係你係咪出术啊，所以搞咁多嘢啊。但係除咗出术之外，有第二个动机㗎喎。第二个动机就係佢哋嘅两种票源。第一种票源就係年轻嘅一代。係啊，年轻嘅一代係唔想咁麻烦嘅。佢哋係求 Q 期嘅。而且係比较上啊，就亲近一啲民主党嗰一套嘅，觉得好有亲和力。你话唔系喎，阴阴阳阳阳阴阴喎，佢哋觉得潮㗎，你讲嗰啲咩 LGBT 嗰样。咁我觉得基本尊重就 OK 嘅。咁但係去到民主党嗰种极端呢，即係啲人都未大透，你就已经讲呢一套啦。佢都未必仲懂得思考嘅时候，你已经灌输咗一套俾佢，咁想点呢？而第二个来源呢，就係、是、极大量嘅要依靠佢嘅申请福利嘅嗰堆由南美而嚟嘅尼瓜拉瓜等等嘅，即係噔噔噔噔嗰啲铁粉。咁1970年我哋话唔係 Red Wave 啊，係 Blue Wave 啊，仲要系一个叫做左共嘅潮流，亦可以话系嬉皮士。左派从来都同共产党系一脉相承嘅，佢哋系 left wing 嘅。而呢啲系乜嘢呢？就系讲紧 hippies 啊嗰啲啊，大家有冇听过 hippies 嬉皮士？即系觉得嗰啲叫 postmodernism 后现代主义啊，系好目的失缺症咁样嘅啊，觉得以呢个世界好似漫无目的啊，好无助啊，好 helpless 啊。咁然后咧就李白上身啦，纵情享乐啊，现世1970年就系咁。而同时之间亦系由于通胀嘅关系嘅，令到啲人嘅可支配收入咧逐步减少，而减少嘅时候发现呢啲人就忙于工作咯噃。你可以话有啲类似日本香港嘅情况，有种叫做后现代嘅迷失。而呢种后现代嘅迷失感就唔知点解係会有移情作用㗎喎。移情作用嘅意思就係呢係乾坤大挪移啦。佢哋会将自己嘅愤恨各样咁就诉诸于社会，所以亦都系对社会不满嘅一代。而1970年代呢我哋发现好多呢啲左翼嘅思潮各样都系 sponsored by 呢个 Russia 啊，嗰阵时唔系叫 Russia， 叫 Soviet Union。咁结果你可以话系一个大退却潮美国就重新返去自己嘅角落嗰度嘅，直到列根为止。咁所以美国嘅对手从来都冇离去就只不过一时系黑脸，一时系白脸，一时就系苏联一时就系中共国，就只不过有时咧一个唱黑脸，一个唱白脸就唔知喐边个好。无论系联俄抗中又或者联中抗俄，佢都会得出一个嘅结果。呢、这个亦系历史上边我哋知道嘅，就系、是、中国朝代入边嘅联盟灭金同埋联金灭辽啦。咁到最后大宋王朝，即系美国啊嘛，美国太多秦桧啦，会获得个乜嘢下场呢？
民主太極拳，即係噔噔噔噔啊，能否取勝呢？可能人哋勁呢，係咪啊？黐手呢識嚟到呢個位啊，又真係好難預料喎、啊。因為如果唔係一個弱主嘅時候，世界嘅就唔會六國大風尚啊，佢係一個弱主。咁結果反而你見到中共國同埋俄羅斯呢啊，有的而且確係張牙舞爪㗎喎、啊。又由於張牙舞爪嘅時候呢，就令到人哋有所警惕喎、啊。咁呢個絕對係好難答嘅問題，有雞先啦、啊，定係有蛋先呢？咁到最後都係睇結果嘅啫。如果噔噔噔噔啊，幾下太極黐手之後，即係雷雷啦，結果俾徐曉東一嘢啊，咁啊叮叮叮叮分開，咁然之後就已經 KO 咗嘅。啊，就唔使开堂教㗎啦，嗰啲太极吓乜、啊、原来你咁渣㗎，咁我去另一个拳馆囉。即係万一真係咁嘅时候啊，咁美国人都系嗰句啦，男奴女鸡啊，子啊可待，我哋不妨系以一个中立嘅态度去睇呢件事㗎。如果唔系激到爆血管㗎嘛。咁大家又唔好太睇小呢个噔噔噔噔。民主已到最危险嘅时刻啊，呢个系一个民主反击战。咁啊有晒啲 transgender, LGBT 各样啊模糊政策啊所有嘅嘢一齐出晒嚟啊，可能有一种叫做以阴制阳，阴阴阳阳潮阴阴嘅效果呢，不妨拭目以待，就系、是、咁样。好，今日讲到呢度。